翻到嚟第二 part 嘅體育革命啦 Hello，喂，又係我啊，咁啊，我哋有我哋三子喺度啦，即係阿 Sam 隊長、Koba 隊長同我。呢啲唔重要嘅，最重要係 Wendy 繼續喺度啊嘛。係咩？我以為你話最重要 Fee 唔喺度添。呢啲説話我係夠膽講嘅，不過作為一個 director 唔係好夠膽講啦。呢度係啦，係咯，最緊要就係 Wendy 喺度啦，繼續。咁我哋我哋今集係咪會延長到1個鐘嘅個節目？好，1個鐘咁少咩？例如2個鐘，唔係每人黐線80集長劇。不如講翻，講翻正經嘢啦。我哋上一 part 就講到啊，就係話女士陪男朋友睇波嘅時候咧，就有啲嘢唔可以講嘅。咁我咧就精選咗5樣出嚟。啊，係啦，咁其中好好啊，呢啲咁嘅。嗱，我其中一個咧就係話睇緊波嘅時候咧，女仔絕對唔可以問男仔。即係問男朋友啦，一啲紀念性嘅嘢啊，即係可能，喂，你記唔記得聽日咧係我哋結婚週年嘛？唔係嗱咁樣講咧，好似唔係好具體咁。不如我哋試下聲音演繹出嚟啦，嘗試啊！喂，咁阿 Wendy 坐喺阿 Sam 隔離，嗱，我做 Wendy 男朋友啦。我哋辛苦晒你，辛苦晒你。喂，唔好咁講啊，大家兄弟，唔怪之咁啦。明明頭先話俾個機會晒坐 panel 嗰度嘅，可唔可以調位啊？係啦，跟住就話可唔可以坐翻對面嘅嘛？誒，唔好講啲咁嘅衰嘢。好啦，咁 Koba 你就做旁述啦，我就傍住你旁述。哦，好啦，好啦，即係你做獨白，我就做旁述。我就好啊，即係都係你旁述。好啦，咁我哋咩比賽好啊？呢場賽事咧係由曼聯對住巴西嘅，係啦。咁咧今場係一個歐洲國家杯嘅賽事，係世界大戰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咧今場咧見到曼聯以強陣出擊啦，咁啦見到一眾嘅喺度啦。咁開波嘅時候咧，史高斯將個波咧就交到前面嘅朗尼，但係後衛盧斯奧咧就突然殺出。就偷咗個波，望住中場嘅安達遜啦，以及前面嘅朗拿甸奴咧就進發啦。係啦，咁啊個波轉咗去左手邊啦。咁而家羅賓路攞住控波控住啊，咁啊喺羅賓路準備插翻嗰2下嘅時候，又偷咗個波。咁啊，阿女朋友咧就突然間問嗰句啦：喂，你記唔記得聽日咩日子啊？梗係記得啦，點會唔記得聽日阿根廷對巴西啊嘛？咩話？係啦，就係呢一個 moment 啊，就係咁樣啦。同埋特別喺嗰啲世界盃啊、歐洲國家盃嘅時候，嗰啲前夕啊，或者睇緊嘅時候咧，真係唔好問我幾多號啦。係啊，唔係唔好問係咩日子。你問佢賠率幾多，佢都可能仲答到你嘅。係咯，因為一球2.39。係啦，咁樣咯，係啦，曼聯入球大咧就開翻3.5倍嘅。係咯，你問佢咩，佢都唔會記得㗎啦。咁同埋個男朋友咧就好專心睇緊場波，佢係與世隔絕㗎，嗰個境況係升華咗去另一個層次㗎。總之咧，佢唔係人嚟㗎。係啦，總之又千祈唔好問，乜都唔好問，乜都唔好問。係啦，係啦，你連越位係咩都唔好問佢，附和佢得㗎啦。係啦，哇，係啊，係啊，好啊。嗱，最好就係你問佢，使唔使煮個麵俾你啊？好啊，好啊，係啊，好啊，或者今日不如我落街買宵夜啊？好啊，好啊。嗱，如果你有啲咩要求咧，你就翻屋企啊。係啦，你有啲咩要求咧，你就喺煮個麵之後，哇，使唔使煮個麵俾你啊？好啊，好啊，我有隻戒指咧，可唔可以買俾我？好啊，好啊，記住啦，係啦，tips 嚟㗎，大家嚟㗎呢個，要記低佢㗎。我哋盤住男士，實佢嚟緊就歐洲國家杯啦。睇你阿 Ed 奶好多次嘢喎，睇呢啲嘢唔好嗱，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咁大家都有試過嘅，就係俾女朋友潑冷水啊，兜頭冷水照頭淋啊，即係你好激咁住，哇入波耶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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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晒手嗰時，跟住佢就喺側邊，哦。幾好喎！哦，係啦，咁我哋咪又要現場嚟多次啊？現場嚟多次咯，即係我繼續係嗰個評述員嚟嘅。係啦，咁你我係男朋友嘅朋友啦，你係男朋友嘅朋友啦。咁今場賽事咧係由呢個咩好咧？皇家馬德里對咩？對精工啊，對精工好啦。好啦，咁咧精工咧就獲得1球罰球啊。咁咧呢一邊咧皇家馬德里咧就擺出一個7人嘅人牆啦。精工咧由碧咸準備主射呢一球嘅罰球嘅。嚟啦，係啦。咁啦，好啦，碧咸啦，踏前2步應該都係如無意外都係碧咸啦，射入咗上，喂，入咗幾好喎！係啦，現場嘅氣氛就會突然間變咗咁樣噶啦，直頭唔使睇人波，我肯定成間酒吧冇人講嘢啊。同埋咧，通常咧咁樣咧，去潑冷水咧，佢答幾好都好，去附和你，跟住佢就入咗噶啦。
係啊，睇唔到添，入咗㗎啦，入波啫嘛，咁樣係啊，富你已經係進階嚟㗎啦。同埋咧，即係咧，除咗潑冷水咧，即係除咗入波嗰下咧，好多時我哋自己睇足球咧，即係我自己都有睇籃球。啲女仔好中意話：足球咧入得咁少波，籃球就係咁入咧，咁樣。跟住即係你唔明啊嘛，即係個問題係唔係入得多波就好㗎啦嘛。咁佢有冇問你點解網球一球係15分㗎？我解釋唔到咦，又要嚟。嗱，即係一球就15分㗎嘛。係咯，咁點解唔係喎？一球15分，第二球30分，之後但係第四球40喎。係咁嘅啦，唉呢個世界冇理啦係好多嘢都係無法解釋㗎嘛。我諗頭先嗰個情況，大家作為男朋友咧都有試過㗎。即係你好激動、好激昂嘅時候，你見到個女朋友喺度呆咁坐喺度。係啊，你平時見到個女朋友好激動啊，見到隻戒指我見嗰個情況咧，就係個女朋友傾緊電話，係我男朋友嗌你去入波。係啊，都唔知咩過癮㗎嘛，大佬。係咯，黃心話都你對無線啲劇集係咯，你做乜嘢啫？嗱，所以而家教導大家女士咧，附和佢咧係已經好噶啦。嗱，如果佢好激動咁樣咧，你教下氣啦。同埋咧，我有個真係好嘅提議嘅，就係你望住你男朋友，佢做一個反應，你先會做一個反應。即係耶嘅時候，你就耶佢；嘅時候，你就我覺得咁樣會穩陣啲嘅。咁佢如果講嗰個單字嘅時候，咁點啊？照跟咯，照跟，或者佢講完嗰個單字，你咪問下佢阿媽咯，咁啊行動表示咧，就係如果唔跟佢，再帶翻去都得嘅。係都 OK 嘅。都幾啊！係啦，我碧咸都幾你啊真係啊！翻返正題啦，係啦，咁嗱頭先講咗兩個啦，咁第三個咧就係話啲女仔通常睇波咧，淨係睇一樣嘢嘅啫，睇靚仔啊，睇大隻佬啊，唔關事噶。Wendy 頭先話中意睇朗拿度啊，唔係朗拿度都有大隻嘅一面嘅，同埋佢欣賞朗拿度嘅原因係因為佢可愛嘅咯。呢個世係啊，唔係，等陣先，呢個世界真係好多嘢解釋唔到。佢話另一個男士可愛同靚仔，即係 hidden message 係咩啊？即係話你唔可愛啊，即係話你唔靚仔啊。有關話你唔大隻，話你肥啊！我一直做緊個角色都係做評述員，係都話聲嘛。但係我做咗男朋友咯喎，你理得我？可唔可以翻正題啊？唔係啊，嗱，女仔講完之後咧，以為冇乜嘢，但係其實我講嘅其實男士自己心裏面諗，嗰條刺啊，我擺咗4年啦，係啦，就係會咁啦。咁大家係咪都係唔係好明咧？嚇，又要做示範啊！我又係講翻嗰幾句對白嘅啫喎。咁我嚟啦，或者轉運動咯，轉運動，唔係，不如轉籃球 Wendy 講下啲靚仔咯。係啊，不如你覺得邊個靚仔先？唔係頭先咪講咗話朗拿度咯，佢話世界三大球星啫。斯朗拿度，真係靚仔。不如你讚下佢靚仔啊！你會用咩形容詞讚佢靚仔？型咯，型，好概括，唔型同埋靚仔。係啊，靚仔。我介紹一個足球員你識啊，即係佢踢 striker 嘅，係好啱你嘅。佢好靚仔，好 muscular 嘅，佢叫 Drogba 杜奧巴。你知唔知 F4 啊？嗰陣時言承旭，你知唔知邊個啊？不如我依家揾一揾張我識一相啊！個叫做 Jerry Yan 啊。係啦，就係言承旭，係啦，就係。我開頭以為 Jerry Yan 係咪我哋啲同學啊？總之 Drogba 同阿 Jerry Yan 咧係 exactly the same。係啊 ，no differences。點解？係啊，因為真係因為人有相似好正常。嗱，總之咧，以後咧你就熱捧嗰個球星就得㗎啦。總之不得了，好靚仔。唔係，我哋呢個俾個 solution 佢㗎嘛，即係你唔可以讚佢靚仔之外，咁可以讚佢咩啊？讚佢嗱，有啲好通用嘅嘢嘅。係啦，足球唔夠萬用，全部運動都萬用咁啊，穩陣。咁陣間我哋就會揭曉㗎啦，好實用嗰啲。係啦，咁係咪要留翻？係咪而家係咪要數翻嗰啲 taboo 先啊？係啦，咁啊仲嗱頭先數咗3個啦，而家剩翻2個。我覺得係可以排第2位嘅，呢個就係頭先嗰個問題咧。點解曼聯唔踢世界盃啊？我頭先係咪犯過一個咁樣錯誤咯？係啊，呢個係禁忌嚟㗎。係因為個 Kobe Bryant 係打 NBA 㗎嘛？啫。咁你點答你個女朋友啫？你睇緊波嘅時候，你唔想諗呢啲嘢。呢個世界有好多嘢係解釋唔到嘅。咁點解你又要帶佢去咧？帶佢睇波？有陣時我想帶啊！佢黐住你啊！如果可以嘅話，其實我覺得睇波係男人嘅事嚟嘅。嗱，即係正如好簡單，如果你去 shopping 同你啲朋友仔一齊啊，朋友女一齊 shopping，如果你男朋友跟住你喺後面，你會有咩感覺啊？一樣，同你哋一樣。係咯，咪就係咯。你話如果女朋友出去俾錢，我唔介意。咪就係呢樣嘢咯。係啊。即係話你唔可係啊嗱，講翻頭先個問題先啦。你點樣拆先？阿 Sam，你作為佢嘅男朋友，即係曼聯，你諗下嘅咋，唔好當正。嗱，你而家睇緊波喎，而家好緊張喎。
1-1 90分鐘加時，佢問你一個問題，喂，點解曼聯咁極唔踢世界盃嘅？唔係1-1，應該係曼聯贏緊阿仙奴8-2，趁住 Philly 唔喺度啊嘛，抽下水。係啦，阿 Sam 你點樣拆先呢條問題？一個殺入嚟，俾5秒時間好緊張喎！而家朗尼攻緊4、3、2、1，嗱就係咁啦，不如分手啦。哇，咁絕啊！唔係有時啲嘢真係解釋唔到俾佢聽噶嘛。唔係啊，即係可能你話坐低一個課程咁樣解釋佢聽係好 OK 嘅。同埋叫佢拎本地圖翻屋企睇下就知㗎啦。咁呢個係唔關乎足球知識嘅問題啦。呢個係係智慧嘅問題啦。嗱呢個嘢係你講嘅咋？唔怪之識唔到女朋友。我啱啱同 Andy 分咗手。好啦，不如講啊，不如講翻第一位啊！第一位係咩啊？第一位啊，第一位你覺得係咩？我自己即係自身嘅呢個。女仔通常都你哋廿幾個人追住個波做乜？哇，簡直侮辱啊！簡直係，你知唔知自己講緊咩啊？你知唔知咧？我試過曾經有另外一樣嘢，因為我本身自己踢波噶嘛。咁我女朋友之後就嚟揾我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到走嘅時候咧，佢就同我講：哇，頭先咧你做緊咩啊？佢就踢波咯。佢就嚇你又踢波嘛？我叫你喺個球場上跑嚟跑去，係咯，戰術走位。佢同我講個跑步，你知幾多個配合啊？意識啊！知唔知每一個人裏邊流咗幾多汗啊？你知唔知我嘅作用係幾咁大啊？我咧嘅作用咧就係拉開晒啲敵人嘅防線。點解前面冇人 hold 住個波，後面啲人點踢啊？乜嘢叫防線啊？係啦，總之我就拉開晒係戰術。Tactics 冇用 formation，你明唔明？跟住講完之後，你跑就跑啦，求其揾第二個。同埋咧，唔止踢波嘅喎，呢一句套落好多嘢度喎。你睇緊籃球，10幾個人10個跑嚟跑去，射去，拋來拋去，跳來跳去，啲游水喺度搲嚟搲去，啲美式足球成班野蠻人撞嚟撞去。同埋咧，美式足球同欖球，我哋永遠都分唔到有咩分別㗎嘛。明明即係足球啦，即係你又叫 football、American football，咁同嗰個 rugby 又有咩分別啦？咁 American football 同 British football 有咩分別？你知唔知仲有一樣嘢叫 Australian football 啊？呢個真係 Australian football 咧係一個用欖球玩嘅遊戲，但係又好用隻腳踢嘅喎。總之一班好無聊嘅人喺度玩啲好無聊嘅嘢啦。你唔好咁講啊！我驚節目接埋啊！我驚你係我 director，唔係我驚俾人打咋，唔係學校接我哋。頭先嗰句説話係阿 Sam 讀出嚟嘅，我負責講嘅啫。咦，你一縮沙。係啦，咁唔係 Brandy 都有陣時會遇到呢啲咁嘅問題啦。咁我哋咧就精選咗5句嘢咧，就必勝嘅。冇死啊！你講呢5個贏硬噶啦，咩比賽都啱嘅，咩比賽都啱啊！除咗男朋友唔會睇低你之外，佢仲覺得你取得過啊，做咩都得啊！